完日出咧，就繼續我哋行程啦。開閘行啦，喂，到我哋啦，開閘啦。仲有200米到茶園。我哋而家入去參觀個茶園工廠啊，茶園工廠。好啦，我哋參觀呢個茶園工廠。咁我哋咧嚟呢度就試下呢個綠茶蛋糕啦，同埋其他嘅茶嘅飲品。上車啦，我哋。哇！呢個位置好正啊！我哋啲車頭啊，車頂啊，車頂啊。哇！幾過癮。哇！沿途風景好靚。對頭車啊嗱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哋坐車頂啊，前面有車頭啦。嗱，嘿，哇！嗱，我哋逼佢啊！我哋架車夠高嘅。喂，
可以扶住都俾你爛到啊！Lucy Forest 啊喂！好啦，我哋進入呢個森林區啦。嗱喂，對住個鏡打聲招呼啊 ，hello！ 我哋啲車頂落翻嚟啊 ！OK， 犀利啊！嗱呢度咧就係嗰啲森林。聽日咧我哋就會行呢啲森林噶啦。今日咧我哋就外圍睇一睇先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不過聽朝我哋會再上過嚟。聽朝就行山嘅。Strawberry farm. Is it okay with you guys? OK。Sorry, the traffic a bit heavy, so it's taking quite some time to get to our next stop. So hopefully we can make it lah, eh? 嗱，我哋玩完咧，而家就去買生果啦。參觀呢個蜜蜂園啊！食飯啦，燒味飯。我哋去街市買菜啊喂！好多士多啤梨啊！